大家好，歡迎收聽 Explore 職場心理學。我係 Erwin，一個研究職場行為嘅組織心理學家。今日咧想同大家傾一個可能好多人心入面都有，但係未必會願意同人分享嘅一個問題。你對你份工做有冇熱情呢？你有冇試過，當你返工，其實發現自己原來已經入咗一個叫做自動導航嘅模式咁樣呢？由搭車去到返到 office 開電腦睇 email。開會嗰陣就輕輕點頭微笑，但係心入面咧就其實完全已經冇咗返工嘅感覺噶咯噃。一開始啦就係有啲麻木啊、提唔起勁嘅感覺啦，去到之後久而久之咧，甚至乎你有啲內疚嘅感覺。以前明明係好中意呢份工嘅，但係點解而家慢慢會變成咁樣呢？其實有呢種感覺咧係好正常嘅。如果你真係有呢種感覺嘅話咧，都希望你呢一集可以聽晒佢啦，因為咧我會用3個唔同嘅角度咧去拆解呢一個對工作熱情嘅問題嘅。第一，關於熱情本身咧，其實有幾個好重要但係好少人講嘅誤解。第二，對工作嘅意義感其實係邊度嚟嘅咧？第三，其實有時我哋唔需要即刻就話要去辭職啊、裸辭啊，亦都唔需要去被動咁樣去等公司去改換制度嘅。好多時我哋可以原地透過一個方法叫做 job crafting， 一步一步咁樣幫自己去揾翻火花嘅噃。我想用一個簡單嘅問題開始喎。當你講我對工作已經冇晒熱情啦，其實你指嘅係咩呢？好多時咧，我哋講熱情呢樣嘢咧，其實係俾幾個錯誤嘅想法去綁住咗啦。咁第一個誤解咧就係熱情係要每日都好興奮、好期待、好 hyper 嘅。咁好多人心入面咧都有個畫面啦，就係有熱情嘅人咧，應該每日起身咧都會好早彈起身啊，然後就好期待返工啦，沖杯咖啡啊，然後 enjoy 下朝早個陽光先，覺得人生係好精彩嘅，返工好有意義嘅。咁有啲人可能話傻嘅，邊有可能日日都係咁樣啦？的確嘅，現實就係無論你幾中意一份工都好啦，都總會有悶啊、攰啊或者唔想應付嘅日子嘅。咁所以咧，我更加中意另一個對於熱情嘅理解啦，就係對於熱情嚟講咧，其實我哋唔係話一定要持續高峰嘅一種狀態，反而係一種比較平淡啊、穩定嘅感覺嚟嘅。咁我哋心入面就會覺得雖然有時候好攰啦，但係就算攰都好，呢一件事都值得我去花時間同埋精力去完成嘅。咁經過啲研究話俾我哋知道啦，其實員工佢對於工作熱誠咧，可以呈現為2大類嘅。咁第一種咧，我哋稱之為和諧式嘅熱情，叫 harmonious 啦 ，harmonious passion。另外一種咧就係強迫性嘅obsessive passion。咁和諧式咧，其實就係講緊呢一班人返工咧，佢哋嗰個叫做工作嘅驅動力啊，或者嗰個叫動力咧，係源自於的確佢自己嘅興趣同埋本身嘅價值觀，即係話佢哋更加易喺呢一份工上邊揾到佢哋真實嘅自己啦。因為佢哋做緊嘅嘢咧係符合緊佢哋自己嘅興趣啦，佢哋自己嘅才能啦，甚至乎佢哋核心嘅一啲嘅價值觀咁樣嘅。咁呢個咧，我哋稱之為和諧式啦，因為同佢自己人生嘅理念啊、想法啊、興趣係一致嘅。咁但係啦，好多人未必係呢一款和諧式嘅熱誠嘅，更加多嘅人，特別係我自己見識到，或者可能我身邊嘅朋友啦，以至於可能我啲嘅客人啦、客戶啦，其實都係另外一款叫做 obsessive passion。其實強迫性熱誠呢一樣嘢咧，並唔係話一件好大嘅問題或者好錯，反而係佢的確都係帶到一啲驅動嘅力量俾我哋嘅。因為呢一種驅動力咧係嚟自於我哋有責任感啦。我哋可能想有一個社會嘅接受啦，甚至乎可能我哋滿足緊身邊其他人對我哋嘅期望嘅。因為呢一啲嘅期望啊、責任感啊，亦都係我哋動力嘅來源嚟嘅。只不過呢個動力嘅來源係比較源自於外界對於我哋嘅即係認知啦，或者俾賦予我哋嘅呢一種嘅期望咁樣。咁所以呢個我哋會稱之為強迫性嘅熱誠，但係強迫性嘅熱誠咧，的確佢都係推動緊我哋工作嘅。咁綜合而言啦，呢2款嘅熱誠咧，其實都可以係並存嘅，對於每一個人嚟講。只不過我哋而家啦，會有機會問下自己，其實我哋返工嗰個熱誠係嚟自邊度咧？即係每一日我哋個動力
每日翻工，點解我哋仲係會有咁樣嘅力量去即係支撐住我哋每日去翻工呢？咁如果你要求自己每一日都好興奮咁樣去翻工嘅話，咁其實咧好容易就會對自己嘅失望啦，因為你期待嘅其實你唔係一種熱情啊，你係一種好永續嘅亢奮嘅狀態嚟嘅。如果你係追求緊呢一種不停嘅亢奮嘅話咧，其實喺心理學上面嚟講咧，都唔算係一種好健康嘅狀態。咁所以綜合啦，如果你話要去熱情嘅，反而就係要比較平淡啦、穩定嘅感覺，呢一種先係真正對於工作嘅熱情。第二個誤解咧，就係好多人咧都會覺得我要揾到熱情咧，就一定要開始個工作先。即係話有時候可能大家聽個坊間上面咧都會講一句説話，就話 Follow your passion。咁 Follow your passion 呢句説話咧，聽起嚟就好即係好有正能量啦，即係好似叫你勇敢去追隨一啲夢想咁樣。但係問題就係，如果你而家已經對你份工冇熱情啦，當你聽到呢一句説話，其實個壓力只會更加大，因為你會問自己，我自己都唔知道嗰個熱情啊個 passion 喺邊。咁我人生係咪已經冇乜意義啦？又或者我係咪即係仲未展開緊我人生咁樣呢？咁其實唔少嘅研究咧都發現咧，其實人對於工作嘅熱情咧，我哋並唔係要喺外面揾一份即係好完美嘅工作，因為再者其實我哋都揾唔到一份100% 完美嘅工作，好現實咁樣睇，而係透過我哋做嘅過程入面咧，去慢慢培養呢一份嘅熱情嘅。你試幻想下，當你越做一樣嘢越熟手啦，或者你越覺得自己對於嗰個工作啊，或者個環境有影響力啊、有貢獻啊，甚至乎有個選擇權嘅話咧，嗰種我好想繼續做好呢件事嘅感覺同埋心情咧，當你每日嘗試做多一次，每次負責做多一步嘅話咧，其實呢一種嘅熱情咧，就係慢慢喺你工作入面去培養出嚟嘅噃。咁換句話説啦，其實好多時咧唔係你要有熱情先再行動啊，而係你行動咗啦，你先會慢慢喺嗰個工作入面揾到你嘅熱情嘅。咁誤解三啦，誤解三咧就係我啲人就話啊，冇熱情就等於我入錯行或者我揀錯工啦。咁呢個咧，我覺得係一個比較致命嘅、好 critical 嘅一個誤解嚟嘅。咁好多時嚟揾我去傾即係 career 或者職涯嘅人咧，都會好成日咁講咧，就話啊，我而家好唔想做呢一份工啦，係咪代表住我當初揀錯咗行？又或者我係咪應該要轉行咧，定係要轉工咧？係啦，咁我好多時即時嘅反問，或者我即刻會即係朝住咩方向去同呢一位朋友傾咧，就會幫佢釐清翻啊，究竟你係想轉工定係想轉行咧？因為有時候咧，的確方向係唔啱嘅啦，需要去調整嘅。咁但係我哋就會去理解一下，其實個問題係嚟自緊而家呢個工作環境啦，定係成個行業嘅本身咧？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會發現咧個問題唔係喺個行業本身度嘅。咁除非啦，你講緊啊，而家好興就話啊個行業真係好容易俾人即係取締啊，或者淘汰啊。但係老實講，大多數嘅行業咧都未必去到咁 urgent 話要完全下一日或者下年即刻被淘汰嘅。咁所以好多時候咧，只不過係我哋點樣睇而家我哋個工作環境啦，又或者你而家呢一間公司機構嘅文化同埋個環境嘅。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就慢慢去傾啦，去揾就係話啊，會唔會係喺你而家目前嘅工作入面某一啲嘅部分、某一啲嘅條件出現咗問題咧？咁例如啦，我就會問啊，會唔會係你而家做緊嘅嘢都冇乜主導權啊，冇乜自主權啊，好多嘢都係俾人哋決定嘅？又或者你見唔見到自己嘅貢獻咧？做極都可能冇乜人去留意到你做緊嘅嘢，原來係幫緊手嘅。甚至乎嗰個工作嘅環境啊，工作嘅氣氛好差啦，每一日都係花緊好多時間同精力喺人際關係上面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咁其實又唔一定話要辭咗職先可以揾翻嗰個熱情嘅。有時候我哋而家可以問自己先，究竟係啲乜嘢令我失去咗個熱情？反而咧，其實比你即刻去諗我應唔應該轉行、轉咩行、點樣轉更加重要嘅。咁當我哋講對工作冇乜熱情，其實好多時我哋都係講緊喺我哋喺呢份工入面啦，已經感覺唔到嗰個意義啦，或者個 purpose 啊 meaning 或者 purpose 啦。咁其實
意義感係啲咩嚟嘅咧？即係點解返工一定有意義咧？或者意義呢樣嘢係邊度嚟嘅咧？咁我想用幾個好簡單嘅方式咧，去講4個啦常見嘅意義嘅來源啊，等大家更加有方向咧，知道自己其實而家係缺乏緊邊一種嘅意義啦。第一，貢獻啊，貢獻感啊。咁我哋講緊嘅就係我覺得自己有冇幫到人，又或者改善緊一啲嘢。咁好多工作咧，其實本質上咧都係解決緊問題或者為緊其他人去服務嘅。但係只不過我哋日常忙起上嚟咧，好多時候都好容易淨係見到啲好瑣碎啊、好麻煩啊，我哋眼前嘅難關，而忘記咗咧其實自己本身背後嗰個崗位啊或者工種咧係有貢獻嘅。咁我舉個例啦，可能有啲人做一個 customer service 嘅客戶服務，可能好多時我哋每一日只係覺得自己日日都喺度聽緊啲客去投訴啊，吸收好多負能量啊，俾人鬧啊，好辛苦啦。但係其實換個角度去諗咧，你係幫緊個客去了解佢哋嘅情緒啦，然後令到佢哋嘅情緒唔會再進一步去惡化落去啦。同一時間你都係幫緊公司擋緊好多箭嘅，令到前線同事或者其他部門嘅同事更加順暢咁樣去運作嘅。又或者另外一個例子啦，就係你係做緊 data 啊或者唔同嘅 report 嘅工作嚟嘅，可能你每一日咧就係覺得自己即係淨係做緊 Excel 咁樣啦，或者做緊唔同嘅 report 咁樣啦。但你亦都可以問，有冇人會因為我做咗或者整咗呢啲嘅數據而做咗一個更加好嘅決定咧？如果有嘅話，其實呢一啲就係你嘅貢獻感啦。嗱，我唔係要叫大家即係要自我催眠啊，或者誇大自己嘅貢獻啦，然後而係啦，即係邀請大家去輕輕都諗一諗，就係喺一大堆日常好枯燥啦、好 routine 嘅工作入面咧，其實有冇一啲好少嘅時刻，你係覺得自己真係幫咗一個人啊，幫咗個團隊啊，幫咗某一個 department 咁樣啦？因為嗰一啲嘅少少嘅時刻咧，正正就係你意義感嘅種子啊！咁當然啦，種子係未夠噶嘛，我哋要去發芽。咁我哋就要講到第二個嘅，即係我哋叫意義嘅來源啦，就係成長嘅感覺。咁成長感啦，其實正正就係有冇我哋對於自己嗰個感覺有冇個進步啦，而唔係只不過係每日重複緊同一樣嘅工作嘅。咁成長咧唔一定係外界俾你嘅一啲可能係升職啊、加人工啊，即係我哋見到你個人工或者你嗰個 job title 有想升遷咧，就係成長咁簡單嘅。通常咧，我哋會睇下自己有冇成長先嘅，因為好多時咧，我哋會見到原來我哋自己嗰個反思或者嗰個覺悟係有成長啊，外界嗰種嘅成長自然就會嚟噶啦。嗱，舉個例啦，你見到就係我而家可能處理緊一啲突發嘅事件咧，個冷靜嘅程度已經比1年前咧好好多啦，我識得去 cool down 我自己先。又或者啦，我而家同上司溝通咧，膽量係大咗嘅，或者我處理呢啲人際關係嘅問題個方式咧係成熟咗嘅。又或者我開始啦，覺得自己有更加有效率嘅方法去完成呢一種特定嘅 task 嘅。咁你其實係累積緊某一啲好重要嘅即係技能啊，或者思考嘅模式啦。咁呢一啲咧，正正就係你可以將來帶去第2份工啊、第3份工啊，都帶得走嘅能力同埋技能嚟嘅，或者我哋叫做 transferable skills 啦。咁如果你覺得自己完全喺工作上面係冇成長嘅，或者好似原地踏步緊嘅，你自然咧好難就會對工作有所熱情噶啦。因為咧，你個腦入面不停就會浮現一句説話啦，就係話我係喺度浪費緊嘅時間咁解啫。咁所以如果你要成長嘅話咧，反而諗翻而家呢一份工，你自己有冇一啲部分，有冇一啲嘅技能、態度上嘅嘢係有所成長咧？第3，我哋會話係聯繫感。呢種聯繫感咧，正正就係俾我哋覺得我哋自己唔係孤軍作戰緊嘅。有時候啦，我哋並唔需要對個工作內容好有熱情嘅，反而係一齊做嘢嘅人，令到你更加即係有血有命啦，或者係真係搏殺緊嘅感覺㗎。咁你試諗一下啦，其實有冇試過一份工咧？你對嗰個即係個 job description 咧，個工作內容係麻麻地嘅，但係咧你去到最後都好唔捨得去離開呢一份工作崗位啦，因為你係真係好中意同你一齊打拼嘅嗰班同事同埋團隊啦。
咁好現實講咧，其實人就係群體嘅動物嚟㗎。咁喺職場上面咧，其實你可唔可以感受到，例如有冇人理解我嘅痛苦啊？有冇人同我企喺同一個陣線啊？我哋可唔可以一齊頂過呢一個嘅難關佢啊？咁呢一啲都係好構成意義感好重要嘅部分嚟嘅。如果你嘅工作令到你覺得好孤單，好即係人情冷暖咧，即係好冰冷嘅，冇乜人情嘅，即係一種感覺嘅，冇乜溫暖嘅，咁咧你好容易咧就揾唔到呢啲嘅熱情㗎咯噃。最後一款啦，我叫自主嘅感覺啦 autonomy 啊，就係你可唔可以 feel 到自己係有控制嘅。嗱，簡單嚟講就係啦，你嘅工作方式咧，其實有幾多係由你自己去決定嘅。唔一定要大到去決定一啲公司管理層嘅決策啦，可以係一啲你可唔可以選擇用咩方法去達成嗰個目標呢？你可唔可以去提議某一啲好少嘅改動呢？你可唔可以安排自己嘅一啲時間步伐時間表咁樣呢？如果所有嘢都係上司叫我點做我就點做，或者係因為制度係咁樣咯。咁你就會慢慢咁發現咧，其實你只係一個零件嚟嘅啫，或者個小齒輪啦，而唔係一個有思考又或者有定位嘅一個人嚟嘅。咁去到呢度咧，我想你去輕輕停一停，問自己一個小問題先。喺我哋啱啱所講嘅4種意義感入面咧，包括係貢獻感啦、成長感、連結感同埋自主感，你而家最缺乏嘅係邊一種呢？因為當你知道自己最缺乏邊一種感覺嘅話咧，其實我哋之後就可以更加對症下藥啦。咁講到最實際嘅解決方法咧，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介紹一種好重要，但係咧都好少公司會主動教你一種概念啊。但我都好成日咧都同我自己嘅客人又或者我啲朋友去分享呢種概念咧，就叫做 job crafting 工作重塑。咁用最簡單嘅講法就係咧，你唔需要等你公司或者等你嘅老細去幫你改你嘅 job description， 你唔需要同 HR 講添嘅，而係你自己喺你現有嘅工作框架入面咧，做一啲好細微，但係要刻意去調整嘅一啲嘅部分，而令到呢一啲嘅工種或者工作咧更加貼近你嘅需要。嗱，咁有3個唔同嘅方向啦，去俾大家做呢個 job crafting。大家可以聽完之後咧，視乎翻自己嘅情況咧，去揀1-2個方向去開始做啦。第一咧就係 task crafting 啊，即係講緊喺工作層面上，你去調整你做嘢嘅一個比例。嗱，你可以問自己幾條問題嘅。第一，喺我而家嘅工作入面咧，有冇一啲嘅任務咧，我係特別中意，又或者特別做得好嘅？第二，有冇一啲嘅工作咧，其實冇人要求做到咁多嘅，但係咧我係唔介意，或者我願意咧主動行前做多一步嘅。第三，有冇可能咧我可以提議一個小嘅 project 啦，令到我可以將我擅長嘅嘢咧變成更正式嘅工作部分咁樣。例如啦，如果你發現自己其實都好中意同人哋解釋一啲複雜嘅 concept 嘅，我舉個例先，有啲朋友我都見過啲朋友就話你可以主動做一個即係內部嘅小教室又或者寫翻份 internal 嘅 FAQ 都可以嘅，即係令到你自己咧其實係塑造緊你作為團隊入面一個我哋叫做即係 expert 啦，或者叫知識嘅整理者嘅角色咁樣啦。有啲舉另外一個例子啦，就係話如果你本身做嘢係一個好有系統嘅人，你好想見到某一啲嘅系統有個 advancement 嘅，有想升華嘅，咁你當然可以主動去優化某一啲嘅工作嘅流程啦，或者我哋叫 streamline 嗰個 process 啊。呢啲嘅嘢其實未必係要由你上司叫你去做，但係你做完之後咧，你自己有成就感啦，又或者其實你做嘢都會快少少，係咪？即係呢一種少少嘅改動咧，變相令到你即係喺原本嗰個 job scope 入面咧，加翻多少少你真係有興趣嘅。又或者你覺得係可以善用到你優勢嘅元素，咁就算啦，有啲你唔中意嘅部分喺短期內咧總會存在嘅，即係總會有一份工係即係有啲嘢你唔中意噶嘛。咁但係咧，你可以將你自己中意嘅嘢
放大20至30% 先啦。舉個例，呢一種放大嘅感覺咧，其實你每一日對於工作嘅感受咧，都已經可以好唔同噶嘞噃。咁嚟第二種嘅方向啦，我哋叫 relational crafting 咧，就係話喺關係嗰方面啦。你可以調整你同邊一個或者同嗰個人點樣相處。咁你可以諗下啦，有冇一兩個咧，你喺公司見到都比較欣賞啊，又或者你覺得自己真係可以同佢學嘢嘅同事，未必係你自己嗰條 team 嘅同事啊，或者係上司嘅，可以係隔離 team，或者你覺得你係會想同佢交流下嘅。又或者有冇可能啦，主動揾一個機會同某一啲嘅人去合作嘅，係啦。或者我成日舉個例啦，就係話叫大家即係有時間先去做呢樣嘢，就係每一兩個月咧都刻意去約一個人啦，佢有少少 coffee chat 嘅，係啦。coffee chat 即係話咩咧？你簡單約佢飲杯嘢啊，食個 lunch 啊。咁個目的當然就係你去擴闊你自己個 networking 啦，喺行業入面上面嘅一個 networking 啦。因為好多人咧都以為人際關係呢一樣嘢咧係自然會發生嘅，或者係冇得揀嘅。我同事係邊個，我上司係邊個，係邊個就邊個啦。但係喺職場入面咧，其實一啲比較我會稱之為有質感啊，又或者係有一種升華嘅感覺啊嘅關係嘅話咧，其實係好要有嗰種意識或者好有主動性咧去經營出嚟嘅。咁 relational crafting 咧，其實亦都可以去改變你同身邊嘅人互動嘅方式啦。舉個例啦，以往可能你就係同某啲人淨係講公事嘅啫，但係而家可能你偶爾去揀一兩位，可能你覺得會同你夾啲嘅同事問下佢最近點樣啊，咁樣嘅啫。嗱，唔需要問佢好多嘅喎。又或者咧，你以往可能喺個 meeting 上面都比較係被動去聽下嘅啫。而家你去即係俾一個任務自己啦，會唔會喺某一啲簡單嘅位做一啲主動嘅回應同埋補充咧？因為呢一啲嘅少少嘅改動啦，變相你令到你自己嗰種存在感啊，又或者意義嘅感覺咧，係會多翻少少嘅。因為呢一啲嘅改變咧，你未必即刻係令到你個工作變得好有即係精彩嘅畫面啦，但係你係會慢慢都會 feel 到自己其實係建立緊一個我會話係即係有血有肉嘅世界咁樣，而再唔係一個即係機器嚟嘅或者小齒輪。因為如果你係人嘅話，你就係要透過唔同嘅關係，俾你自己知道你係存在嘅一個即係人啦，而唔係個機器咁樣。可能去到最後一個方向啦，就會叫做 cognitive crafting，即係喺思考上面個層面上面咧去做一啲嘅重塑啦，去重寫翻你對工作嗰個嘅故事，又或者對工作嘅理解咁樣嘅。我會覺得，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即係cognitive crafting 咧係最有用或者最 powerful 嘅一種 crafting 嚟嘅，因為咧呢個其實係好影響緊我哋點樣去解讀或者去理解呢個工作，甚至乎我覺得呢一種理解同解讀咧係前過要做頭兩步嘅，因為頭兩步係比較喺行動上面你會做出嚟㗎嘛。即係如果有先後次序嘅話咧，我覺得 cognitive crafting 咧可以試下第一步去諗下我哋點樣去重新去理解我哋而家嘅工作先。嗱，舉個例啦，因為同一份工咧，我哋可以有唔同 version 嘅即係嘅故仔啦，或者理解啦。我舉個例先 ，version A 啦，就係話我日日都喺度處理緊一啲好麻煩嘅事啊，我成日都要聽啲人投訴啦，我覺得自己係一個即係樹窿或者一個垃圾桶添啦，再衰啲咁講。但我哋有另外一個觀感係咩咧？就係話我就係嗰個幫人哋去消化呢啲情緒啊，呢啲事咧冇咁易去失控啦。然後我處理完嘅話咧，其實都會幫到其他人去更加快去完成到佢哋嘅部分。同一個工種，但係咧有唔同嘅版本。舉多個例先，如果你係一個嘅 leader 啦、team lead 或者係一個嘅中層啦，好多時就話我只係一個夾心階層嚟嘅啫，我咩都決定唔到啦，即係上又唔係人，下又唔係人。但係如果係用另外一個 version 去睇呢件事咧，我同自己講，我係練習緊點樣喺一個有限嘅權力啦、有限嘅框架入面，仍然可以保持住個專業同埋原則，令到我之後啦去到另外一個位置或者其他嘅工作上面咧，我都可以帶得走呢一啲 transferable skills。
嗱，聽完之後咧，大家可能覺得就話啊，咁都係自己呃自己啫，係咪啊？即係話我將同一件事去扭轉嗰個嘅認知。嗱，但係其實咧呢個位我就唔係要大家即係自欺欺人咁樣啦，而係我想真心咁問大家，其實有冇另一個同樣嘅現實，令到你更加完整啊，或者更加人性化咁樣去解讀翻你自己嘅努力咁樣咧？即係再簡單而言咧，就係話啊，其實每一個嘅場景都有好多唔同嘅 version 去理解噶嘛。只不過有時候我哋可能喺壓力啊，又或者喺負面嘅情緒底下咧，好容易就諗咗一個最簡單嘅解釋方式先，就係話啊，我只係個中層，我係垃圾，我係解決唔到噶啦。但係如果你抽身啦，停一停，諗一諗，甚至乎你同一個人傾下。無論係專業人士一個 counselor 或者 career coach，或者係你一個信得過嘅 mentor 同事都好，其實佢正正就係俾到另外一個 perspective，大家去理解原來你份工作有好多唔同故事版本嘅。Qualitative framing 咧，或者 qualitative crafting 咧，其實好似就係將我哋改變緊我哋説話嘅方式咁簡單啦。但係我哋將佢哋長年慢慢累積翻嚟嘅話咧，正正就可以慢慢影響緊我哋自己點樣睇我哋自己啦，或者點樣睇呢份工作嘅感覺噶噃。咁去到最後啦，我想同大家講多件事。咁對工作失去咗熱情咧，其實唔代表你係懶啦，或者唔上進。好多時候其實只係我哋因為太耐冇停低去問自己啦。喺呢一份工作入面，我仲可唔可以用一個更加貼近我自己嘅方式去做好自己份工作咧？咁今日咧，我同大家分享咗3個唔同嘅層次啦。第一個層次，我哋先鬆綁嘅，就係明白到熱情咧，其實唔係一個即係長期都要好 hyper 嘅情緒啦。你唔需要因為一啲長期陷入咗個低潮而否定你自己嘅，因為你就係你自己嘅，有係自己興趣啦，有你自己嘅技能啦。第二啦，就係我哋覺察嘅，有冇搞清楚自己而家缺乏嘅意義感係邊一個部分呢？係貢獻啦、成長感、聯繫感，定係個自主嘅感覺呢？去到最後啦，一個好強勁嘅我哋叫做行動嘅方式啦，就係用 job crafting 啊，喺任務層面啦、人際層面同埋喺你思考層面上，有冇可能做一啲好簡單、好細微、刻意嘅調整呢？你未必可以喺今個星期聽完之後就即刻可以揾翻以前嗰種好興奮嘅熱情啊感覺啦，但你可以咧喺今個星期做一啲好細微嘅事，例如你可以揀一個你稍為有少少興趣嘅任務啦，去主動做多少少先，又或者你可以主動去約你欣賞嘅同事啦，飲杯咖啡，聽佢哋講下佢哋嘅故事，又或者用一句新嘅説法。新嘅講法同你 friend 嘅講下啊，你點樣重新去理解、去形容你而家做緊嘅嘢咧？只要你願意每一個星期去諗多少少啦，做多少少啦，他朝一日咧，你就會發現原來咧自己嘅工作嘅感覺咧已經係慢慢咁唔同咗噶嘞噃。咁如果你今日聽完呢一集之後咧，有任何共鳴啦或者疑問嘅話，咁歡迎咧你哋去我哋嘅社交媒體上面啦，去 search 同追蹤我哋 Experito 職場心理學，同我哋分享下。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